聽唔聽我講嘢？嚇！我屌你老母啊！而家做咩啊？你死個仆街又煮啊！屌你老母！你做乜撚嘢啊？屌你老母啊！你日日搞佢翻嚟做乜撚嘢啊？邊個翻嚟？屌你老母啊！報警啦！都唔知你成日講嘢，我話你報警啊！聽唔明你講嘢。屌你老母！你個仆街咁閪賴皮！屌你老母！臭閪真係！屌你老母！做最衰就臭閪衰雞啊！屌你老母！走啦！屌你老母！我喺度做乜撚嘢啫？嚇！屌你老母！你去嗰度住咪得咯，唔使驚啦！屌你老母！日日屌閪得啦！仆街！屌你老母啊！而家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咁撚賤做乜撚嘢啫？走啦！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！你做得出唔怕嘢啊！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閪！去嗰度嗌你走去嗰度住咯！屌你老母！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冇人留你個仆街！搞咁多嘢做乜撚嘢啊？屌你老母！去嗰度住咪唔使驚咯！屌你老母！仆你個街！屌你老母啊！而家！屌你老母！一次又一次！我屌你老母啊！而家！屌你老母咁撚仆街嘅人嘅！屌你老母！厚面皮！屌你老母！所以你就走啦！屌你老母！你去做乜嘢啫？去到咪唔識俾人鬧啊！屌你老母！好撚開心㗎！你過到去屌你老母！你喺度做乜撚嘢啊？冚家鏟！再唔肯去大埔醫院住都得㗎！屌你老母！咁樣中意搞咪屌你老母！走去嗰度搞咯！你老母閪唔好喺度搞啊！屌你老母！你咁撚厚面皮！屌你老母幾廿歲啊！屌你老母都30歲啦！仆街！屌你老母！咁撚乞衣咁樣撚嘢啊你！屌你老母閪！嗌你走俾你走你都唔撚走！屌你老母臭閪！做乜嘢啫？你咁撚中意搞咪出去搞！你冇就係冇撚喺度搞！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閪！有冇乜厚面皮啲啊？屌你老母！你咪人嚟㗎冚家鏟！你要搞你咪走咯！屌你老母！就冇人話你啦！你點搞都得啊！咁冚家鏟！屌你老母啊！而家咁撚住屌佢做雞啊！仆街！屌你老母！屌你老母臭閪！你扮聽唔到啊！而家你咪人嚟㗎嘛？你係咪人嚟㗎？屌你老母！你知道萬一發神經病，我就冇同你。我屌你老母啊！而家有扮聽唔到啊，等於自己去發癲嚟。屌你老母！因為你幾時走啊？冚家鏟！
咁食啲飯變食啲。屌你老母喺度唔歡迎你啊！冚家產！你做埋啲咁嘅嘢走啦！屌你老母，乞衣！臭閪臭雞！屌你老母，你仲唔走做乜撚嘢啊？佢做雞都冇你咁撚撲街啊！屌你老母，人哋做雞有錢收啊！屌你老母！你咁啊撲街！屌你老母，去過去住啦！屌你老母，嗌佢屌你老母養你咯！屌你老母撲街！冚家產！屌你老母！你搞乜撚嘢啫？屌你老母當呢度炮房！屌你老母臭閪！屌你老母個臭閪，你唔係人嚟嘅！屌你老母！係人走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屌你老母臭閪！屌你老母個臭閪都唔係人嚟，真係屌你老母真係唔係人，家產！屌你老母！走啊！屌你老母！過去嗰度住啊！撲街！屌你老母！唔收留你就冇搞咁撚多嘢！屌你老母！我話俾你聽，冚家產！屌你老母死乞兒！屌你老母！我睇幾時咁撲街跳樓啊！屌你老母！冚家產！屌你老母！話俾人聽，俾人笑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你唔好屌閪冚家產！